過整咯，叫啲工人一次過整晒同一樣嘢。真係好陰功。我哋嗰陣時，識得個牧師，佢嗰陣時喺大埔牧養啊嘛，佢而家移民咗英國啦。佢嗰陣時有時有講道，我哋去聽佢講，佢話去好多會有呢幾個家庭嘅，有啲冇晒成個家庭。而家最慘咧，啲人咧唔出聲，啲居民都咩災民都唔出聲。你爸爸你話邊個舉國旗啊？我香港有單嘢喺跑馬日，唔知香港杯，佢有個衝咗出去喺終點之前，唔知幾多厘米去拉橫額，就話大埔火災嗰啲啦，即係香港獨立啊？唔係香港獨立，即係叫到查呢樣嘢，獨立委員會查，即係冇得發聲咯。佢博拉嘅啫喎，呢啲真係。佢係博拉，但係佢諗住香港杯嘅時候，即係多即係引起多啲公眾啲國際輿論啊。咁佢係實死咁啦個嘢，佢屈住晒啲人唔俾唔使佢。出嚟啦。佢真係我不入地獄啊，成入地獄。又好難嘅喎，如果真係有啲家人喺度死鬼晒，咁你咁又好驚橫掂都係啦，係嘛？啊冇嘢好驚啦已經。屋又冇埋啊！咁唔係佢話佢會整，有咁多億。喂，行政費仲多啊！你淨係呢個選舉啊，淨係每一個人去投票900幾蚊咯。但佢話佢要撥咗唔知幾多億出嚟重建。我知啊，行政費緊要啊，即係要點樣即係好似美國咁啊，係啊，俾嗰啲運費啊、行政費咪仲緊要材料費。但係佢而家好似人哋捐咗唔知幾多億俾佢哋，俾災民。政府嘅賺，係啊。嗱佢講到明咁多億，不過落嘅你袋就唔知啦。係啊。嗰時香港你睇香港自己新聞都好緊要啦。啊，你唔喺度，你喺柬埔寨柬埔寨咩新聞啊？我做過單咯，你嗰陣時喺香港定係？嗰陣時我老公喺度睇響柬埔寨唔得，無端端睇到話火燭，我話嚇係咩？我話你有睇到嘅，我話係啊，幫我出嚟啦。你柬埔寨電視台，佢擰下撳到出嚟喎，都唔知咁大鑊啦。我哋個朝早起身睇，我所以嘢放咗話，哇，燒咁大鑊嘅，係咯，真係燒到黃聲咁，好快啊！係啊。其實我係諗緊佢啲人點走咧？如果你逃生，你喺下邊燒上去，上面又唔係㗎，有啲佢好在唔係半夜2、3點啫，如果唔係死幾千人啊！因為你啲煙入嚟佢先發覺，因為冇警鐘，咁冇警鐘係啊，真係死起碼3、真係4千人。幾倍嚟㗎，死好多人啊！如果夜晚真係。你唔係咁多人翻夜班，我翻咗夜班嗰啲冇事咯。但係你通常都係瞓覺嗰鐘數2、3點最冧㗎啦嘛。真係大我啦！如果係半夜，佢真係點走？真係諗冇啊！佢哋有啲人出咗去之後好大煙，咁啊翻屋企咯。咁點走啊？你周圍都喺出邊外圍燒到，咪等夠點走？咯。係啊，有啲等夠等㗎咋，我知咁你點走？我就係話佢哋點樣等㗎咋。樓梯又唔得，乜都唔得。唔係我聽啊，唔知邊個 KOL 講嗰個災民自己寫出嚟嘅，即係讀出嚟嘅。佢話佢同佢老婆，哦係啊，嗰度係咯，同埋個女啊嘛。係啊。佢走向另外一條樓梯，可能後樓梯嗰啲。後咪好似鐵達尼咁咧，有啲人唔信咯，佢叫佢老婆叫佢講，有啲人唔肯跟咯，就喺嗰邊，應該全部死晒。佢走落去嗰陣時，有人走翻上嚟話，要一剎那就走得，你一遲一步就有一個咪拍門叫人走嗰個自己死咗咯。個女人啊，因為你一就個女人死咗係係啊死咗，因為你就係嗰個時間，你唔走就走唔到，你已經救咗5個人，自己死。呢都冇用啦，佢唔信耶穌，佢哋上唔到天堂，雖然佢咁好。如果老人家好似譬如我啲老爺咁啊，係啊，走唔到，咁咪真係燒㗎啦嗰啲。
必要一次過整晒嘅，真係封晒。都係冇監管，話齋又冇人理，佢唔係冇人理，係有人理，但係都係收錢。係啦。我講下香港嘅而家去貪，譬如美國冇，咁我有，咁起碼有我哋都可以出聲嘛。嗰啲唔可以出聲，出聲就打你。我哋都可以鬧總統啊嘛。係咯。我同我同事講，我翻到都唔點講，佢話我覺唔覺得有咩嘢喎？哦，咁我哋適合翻去咯。係啊，翻去咯，最好噶啦，我覺得係咪？你咁中意翻去。以前我哋做新聞嘅嗰啲大陸台嘅，哇！美國幾差幾差幾差。咁佢留低做乜咧？我話你覺得呢度咁差，你咪翻去咯，翻去好容易就買張機票得㗎咯。係啊。你入嚟美國就要申請10年8年，係嘛？就呢啲嘢真係要攞佢翻去嘅真係。你又要攞美國，你又攞福利啊嘛攞福利，又要啲仔女喺度讀書享受，你又怨乜鬼嘢？唔係嘅，其實如果你啲仔女都喺度，你咪翻去咯。你都係為咗啲仔女翻喺度嘅啫。你咁樣好辛苦啫，係嘛？做人，你嚟到呢度梗係你要enjoy呢個地方先得。咁我同佢講，我喺紐西蘭，我係紐西蘭人，嚟到我就美國人㗎啦，我就會即係撐㗎啦。即係我冇成日睇翻轉頭。嗰陣時啊，CY咪啊，初初嚟嗰時咪咬牙聲食啊，話呢度冇，又唔知嚟做乜嚟食。而家咪好唔係啊，俾佢老婆逼嚟㗎。係啊，但係而家咪開心啦。你唔覺得 C 灣嘅人好負面嘅咩？都係啊。佢而家係逼住佢嗰排咪買晒樓，諗佢想翻香港嘅。佢2019先翻嚟啫嘛。佢買晒樓，佢何辭晒職啊嘛。嗰啲我辭職啊。係啊，佢話個妹就係照佢阿媽啊嘛。咁佢講我唔知，好層似樓就賣咗啊嘛。咁唔係佢買一層樓，佢買咗佢阿哥嗰度嘛。佢賣咗佢層樓，佢租咗佢。係佢又賣，可唔可以賣咗阿哥嗰度？佢本來喺度住嘅。我成日以為佢不嬲都係喺嗰啲apartment度住嘅添，好似apartment佢買嘅。我唔知啊，最之而家喺嗰啲即係攤房，即係黐住嗰啲咧，即係唔係 house 啊？佢攤 house 嚟㗎，而家係住。以前嗰層樓佢買俾佢家姐嘛。係啊，佢哋交換樓啊嘛。我其實唔係喎，其實佢咁難，即係覺得呢度咁好，其實佢應該翻去。我講下阿 Michelle 咁佢又其實咪死人唔中意呢度嘅，喺市灣唔中意啊，係嘛？你香港冇人啊，走晒過嚟啦，哥已經翻返去加拿大啦。 C Y 翻嚟啲屋企人喺係度啊，市灣就中意翻。 CY 以前就唔中意，而家就因為而家咁嘅環境，佢就 OK 咯，走得快咯。因為佢冇得講嘢嘛，香港冇亂咁諗嘅。你知香港人好中意吹水㗎嘛？嗯。其實香港人冇乜膽嘅，冇乜殺傷力嘅，係中意吹下水嘅，吹完就算嘅。起碼俾你鬧下嘛，鬧你就算。好 happy。你幾點上車㗎？ 9點，唔係10點幾啊10點。 10點10分到啦。都要個幾鐘啊？由你嗰度。好鬼遠㗎。你嗰度咪近啲啊？其實話近，我哋行下未食，因為我哋等多，都要成個鐘，可能都近過你啲嘅，成個鐘咯。咁其實唔揸車又唔使睇好悶咯，係啊，黑眼瞓，咪坐喺度喎。成日都好悶。我反而唔中意。你起碼我可
着裙，我唔知乜你着裙。唔係啊，你有時都着裙㗎翻教會。翻教會咯，好少噶啦，其實真係。不過我嗰條有買咗一條係有袋嘅就好啲，因為我始終翻工我要袋鎖匙變咗方便啲。冇袋冇成好唔方便。我成日唔記得㗎，所以我好驚㗎一着裙。你唔忙啊而家嗬？咁啊會唔會閂門啊？你咁樣唔知啊，我就諗緊其實會唔會真係兩即係唔要咁多分行。係啊，而家冇必要咁多分行。因為我哋少嘅零都兩間啊，使乜要咁多？又咪真係咁好生意？都會有人入去嘅。都其實來來去都好啲客，新客就真係少咯。我哋嗰邊可能比較叻嗰邊人多啲。有啲始終你出邊鋪頭多啊嘛，有咧都唔同以前啦。以前真係排晒隊㗎，都冇啦。而家好多嘢都可以網上搞。就係咯，而家乜都網上搞。好似我哋同啲鬼佬銀行。就一個 teller。唔係兩個嚟傾偈。反而我哋揾 customer service 嗰度咧，仲要等，得一個。teller 兩個 teller。係我見到兩個。嗰度係係啊，隨時都有兩個啫。係咁浸係咁浸。咁我哋係等個 customer service 一個兩個。你等啲 banker 做嘢。係啊。佢係因為所以佢哋 banker 多咯，係。係啊 call 醒 call 又要揾一。唔係喎，我哋 call 咗我哋乜？我哋 teller 好多啲可以做，佢唔做㗎佢哋。所以咪咩咯？我哋乜都做㗎，即係除咗開戶口，其他乜都做。咁你哋唔使去有 quota 啊嘛？其實要嘅。夠咪得咯。誒咁冇人入嚟點 sell 啊？嚇？都冇人入嚟呢啲。佢有人入嚟咪問佢，有時俾啲餅卡俾我哋。咁啲 bank 卡自己都要㗎。係。咁我哋嗰兩個 bank 卡就，即係我哋個分行就非常之吸引。一個就做 mortgage，一個就做賓客嘅嘢。佢個好犀利嘅，即係佢個 net 講笑。大陸嗰啲咯。而家都少咗大陸人啦，係啊。我而家係唔俾喺度買屋啊！即係整德州同埋 Florida 都唔得。其實啱嘅，即係你又唔係有心，因為佢成日買啲重要嘅地方。係啊，驚。嗰陣時嚟講真係炒起晒啲樓價。嗰陣時佢同埋買啲商業嘅嘢，買啲重要嘅咯。而家佢哋咧開嗰啲公司戶口咧都 check 得好嚴，即係好多真係要使錢嘅。嗱，我聽咗我朋友講咧，因為我唔知咩親戚，啲後生仔成日喺小紅書嗰度睇嘢，咁佢話唔知叫佢咩啊？唔知人哋叫佢寄啲嘢喺屋企，唔知係佢諗就知㗎，諗佢有俾佢，點知係啲錢票定係乜嘢？支票啊，唔知係咩啊？佢冇講。佢叫佢入完之後，佢就叫佢開翻張未入啊，匯錢。已經俾我做咗啦。慳錢嚟嘅，咁我唔識得佢嗰陣時，書就話寄啲嘢嚟屋企啊。咁咪好，即係又小紅書話啊，我寄啲嘢俾我，寄封信俾你，或者不如你幫我轉交俾邊個啊？然之後收翻幾多錢咁。我諗有嘛，佢俾人做咗。所以啲人唔貪心，佢仲未入籍，死啦，實抵佢走㗎啦。咁佢個親戚話，即係入到嚟呢度會融化㗎嘛，成日仲睇小紅書。而家咁多呃人嘅嘢，唔係你唔好話好多老人家真係俾人呃㗎，匯錢啊，冇晒錢。佢仲唔信㗎喎？嗰啲係都話唔係呃嘅，唔係呃嘅。我哋同佢講話呢啲係詐騙㗎，唔信。
到 email 嘅咩？我收到喎，因為你嗰日有填我 email 㗎嘛，之後先收到係嘛？之前收唔到嘅。之前收唔到。佢之前 check in 咗之後填我嘅 email，我已經先收到係啦。琴晚佢自己就喺個 app 嗰度睇下，睇唔到入唔到去，佢又好緊張，入唔到去。我或者有時嗰啲先生喺度 update 緊啲嘢。佢通常自動入㗎嘛係嘛？係啊，佢入唔到嘛，咁啊，唉，咁之後佢又唔知點搞，我啲入唔到，聽日先再睇啦。今朝睇 OK 啊，有時佢係嘅，你入呢啲嘢。緊張嘛，認真嘛。我都好認真㗎。真係香港都唔知點算嘅。冇，你做順民冇所謂㗎。翻去退休啦。係啊，好似我家姐好 enjoy 㗎，即係佢哋有你冇嘢冇成。老人家，佢又唔會講咩。我妹仲好笑添，佢哋其實知㗎，啊妹都做咗好敏感。嗰次佢問我前一排我你最近忙乜嘢啊？都冇乜 app 嘅佢嘅。我話過去睇香港新聞，佢問都唔再問咩嘢。香港新聞即係個火燭嘅事咧，佢都唔敢問啊！我啲電話都冇唔敢講唔敢講啊！講都唔敢講啊！點解正話？你睇香咩講香港新聞啊？佢都即係之後聽到我寫咗俾佢之後，佢就冇再反應。咁同佢傾電話，我都唔敢問佢。乜其實佢都知道咁即係咁嚴嘅嚇，你咁我哋做順民啊嘛，咁即係我咁啊係，有啲咪我又唔睇政治，又唔搞政治，又唔理嘅。我就食飯瞓覺，係咯，有地方住，行街，係啊，買餸，係啊，咁咪成日所以咪話我諗住，如果我翻去都係咁嘅啫啦。行街買餸食飲茶，擘大眼去就好多咁嘅人咯。飲完茶就去買餸，買完餸翻屋企煮飯咁咪一日啊，幾好啊！咁佢好似嗰個大房咪個狗搞，即係會越嚟越多啲咁嘅嘢出嚟咯。因為佢冇監管啊，就係嗰陣時加價少少錢，啲人都嘈到死，而家都冇晒反應啦。咁做順民就 O K 嘅。佢成日喺深圳食，我先話妹你咁緊張，你仲喺深圳食咁多？嗰啲唔會㗎，係大機構嚟㗎。我大機構唔會啊。咩事啊？收個牌吹咗落嚟。佢就有兩架車隔離就當兩隻佬。啲車就有落嚟啦。呢架聖誕車嚟嘅。我個 picture 就喺邊度。咁佢自己本身呢架咩車啊？聖誕車啦。聖誕車。有兩隻鹿，而家因為係而家。有兩隻鹿拖住個聖誕老人。幾得意喎！佢好聰明啊！一讓嗰啲車咧，一讓嗰架停，即係好塞車去讓人出，跟住咧冇乜塞車去讓㗎，好聰明。平均都唔係行到好速㗎。係啊，所以我話佢唔行70啊嘛。 70米。仲5厘幾，差唔多。所以我妹批咗唔係啊，佢批咗啦。我嘅話通知咗佢啦。咁佢個仔冇話過你，個仔都唔覺得有問題，佢仔都唔講。都冇乜嘢，揾到嘢做。我而家揾啊，而家揾定揾咗啦，做喺嗰啲信我集團。我都唔敢問我妹有冇去投票，我妹就應該冇嘅，佢老公就一定要點解佢唔得？可能佢冇登記，個女唔登記。我妹唔會登做呢啲咁嘅嘢，都唔關心呢個，總之有飯食就算嘅啦。學
可以唔登記咩？我唔知佢有冇得，我知佢老公就有。係要宣誓嗰啲人嚟㗎嘛，佢可以唔係屋企人都要嘅咩同？埋阿 Ben 仔而家做間信我都要㗎，都要係你要宣誓㗎嘛，逢係政府即係唔係進展嘅私人嘅，不過咧就私人嗰啲都叫你哋去㗎啦。係啊，要有愛心卡翻去。係啊，咁佢選嚟選去慢慢見嚟嘅。唔係㗎，佢揀定，不如自己，不如陰點算啦，嘥錢。咁佢都要做下樣㗎嘛。今年全部民建聯立晒，冇辦法㗎啦呢個江文輝最好笑啊嘛。江文慧係啊，我都唔知佢憑乜嘢真係，憑佢知名度啊，憑佢叻啊唔。係國家恩典，因為係為國爭光啊嘛。佢係邊一範嘅？劍擊我知唔係，即係佢係代表旅遊界，旅遊界啊。佢冇做過旅遊。咪係咯，佢會出去啊嘛，出去為國爭光啊嘛，出去表揚，即係唱好香港啊嘛要。唔知做咩大旅遊大使嗰啲係嘛？又唔係佢喎，旅遊大使唔係議員嚟。佢嗰時馬會做嘅啫嘛，一贏咗獎就去馬會度做個位，咁都冇。所以我都唔知佢憑乜嘢有咁後生。唔係你美國唔係你紐約嗰個市長都咩啦，係嘛？咪又係乜都冇做過，咁咪又係選到啦。咁人哋都識講嘢啊，唔識咁啊係，講嘢。識講真係把口好叻，啲後生拜佢。好似人哋訪問佢就話啊，就話多謝咁啊。前面有車，前面慢。佢唔識爬頭嘅咩？佢識嘅，佢自己諗。佢自己諗㗎。係啊，即係你講架車自己諗。係啊。即係佢佢都冇搞過任何嘢，最緊後邊都冇車。自己諗嘅全部都係。有時 cut 線過線，佢自己諗。我即係唔係佢叫佢 cut 線嘅？唔係啊，咁前面行到50幾，佢都仲跟嘅。佢中意咯，車自己中意咯。嚇？咁我趕時間，咁唔佢唔會，得嘅咩？佢好醒嘅，有時自己 cut 線嘅。但係唔可以人唔可以做啊！唔可以，你自動駕駛，除非突發你有啲咩啫，要全部俾晒佢做。即係而家個車突然間 cut 線 cut 埋嚟咁樣，佢識唔識得？佢識嘅，佢識。嗱，好似可能識吉過隔離。好似前面嘅車而家行好慢，佢都係56、57。覺得未安全啊！會唔會頭先因為後邊有架車嚟㗎，所以佢好醒㗎終於見到海啦，差唔多啦，行咗個幾鐘頭先見到海。差唔多，仲有你半就到。咁呢實際係犀利幾多條啊？係咪就扣你個戶口啊？係啊，我唔知收唔收咩標？但我唔知佢扣你咧，唔知佢。因為你上一次教我個用嗰個咩 C 啊，22嗰個存錢入嚟，銀行話我哋唔用得啊。佢唔俾我哋做，點解？佢需要 email 俾嘅。唔係因為你可能要對方嘅資料咩咯？唔係啊，我哋未做啊，佢突然間 send 個 email 嚟話我哋唔做得啊。而家唔做得啦。冇理由㗎，冇理由㗎，係啊！佢隨時 send 個 email 俾佢。你去問佢點解咯？我老公話冇問我。冇理由唔得嘅，一定係你仲未 set up 你嘢未 set up 咗啊！我哋都 send 過俾你，又 send 過俾朋友嘅。但突然間話唔得，而家唔得啦。係啊，唔知點解。點解？我哋冇犯法喎。咁你個戶口有冇問題啊？冇問題啊，有錢喺度啊。唔係錢太多啦，而係我驚你 send 得多嘢。咪就係呢個規定㗎，唔可以一日咧未轉錢咧都係2000蚊好似。咁所以唔喐得啊！冇理由嘅喎，即係唔可以做關佢事嘅。你 sell 係自己個公司嚟嘅，係 sell 唔俾啊。 sell 唔俾你做。佢個 email 唔係假㗎嘛？我唔知。唔係啊，其實唔係假嘅。唔係嘅，嗰個唔係 email 係嗰個。Trace 佢 login 喺自己戶口嗰度，佢彈出嚟，好似寫住定乜嘢咁好似。咁你哋有冇影啊？我冇嘢。嚇？係咪叫你退休金你冇錢俾啊？我都少喎，我少 sell 嘅呢輪。好
都係但冇事喎。你哋啫嘛。係啊，冇嘢喎。啊唔係喎，最近先 sell 到俾我仔好似，都冇嘢。翻到有冇見過粒酸啊？有開始爬啦，啱啱最近識爬。哇，爬咪仲難看，嚇？爬咪仲難看爬少少啫。爬就好難安，好難看嘅看頭好麻煩㗎啦，爬就。佢係自己瞓 BB 床㗎。係啊，哦，啱啱最近先調翻好嘅時間。咁啊好啦。哇！咁快大個咁啊！就嚟9個月啦，8個半月。 9個月就好好玩㗎啦，細路仔。哎呀，係啊！啱啱學爬咯，呢個就係。你睇啱啱學轉身仲搞笑啊！成日轉唔到啊！係啊，佢而家都轉唔到，佢而家都唔轉翻轉嚟。轉咗又翻轉啦！佢冇啊，又返返轉頭佢轉咗，但係唔識翻轉頭。但係而家就直情係都而家識嘅，趌起身坐啊成咯。識叫爸爸啊？唔識。唔識啊，媽媽。哎，又放喺口度啦！啲細路仔最中意喺度擺喺口。見到你哋一抱就會喊咯。見到你哋會生寶啊？係啊，你多啲嘢見佢去。多啲冇用啊！佢話佢阿媽對住佢都咩啊？對成個月啦，一抱就喊啊！啊，老豆寶都喊啊？老豆抱，佢話初翻嚟嗰陣時咪喊。佢去邊度啊？翻香港嘛。哦。翻咗香港保留佢3個月嘅，收尾唔得啊，頂唔順，晚晚都成日醒。佢又唔敢嘈親佢阿媽啊嘛，啲咁多聲你新抱帶佢翻去。係啊，啲咁多嘢醒就，啲咁多嘢醒，即係一兩佢就啲梗係抱起佢啦，驚嘈親佢阿媽，因為佢媽身體唔好咧，瞓得唔好咧，佢就會暈喎第二日，咁啊嘈住個妹喎，唉，搞到佢冇得好瞓咁，可能啱啱嘔緊牙啊嗰啲。係啊，牙仔出牙仔好辛苦牙仔啊，出上面嗰隻，咁咪係咁扭計咯，成日都。所以好辛苦，我就翻去接佢翻嚟。幾點？打一點。4，我頭先差唔多嘅時間上車。我話11點半到。Has it been driving good? Yeah, so far so good. Do you fall asleep? Maybe a little bit Maybe. of dozing. Yeah. So boring 啊！ It is. Yeah. Very much so. 可以人手揸個，係咪得㗎？可以人手揸㗎。人手揸揸精神。3個逼埋一齊啊嘛，梗係溫暖啦。同埋啊，咁你 set 咗個溫度喺度，開暖氣啊！咁你抱佢，佢會喊㗎。喊啦，望下你就喊。嚇？呢頭轉手嗰陣啊，咁佢翻去教會咪會喊咯？我又唔知，阿媽抱住咪 OK 咯。咁我媽唔去崇拜咩？有啊，我咪抱佢有間房㗎嘛。啊，係啊。嗰啲母子房啊嘛。你點解唔放？你哋教會去放 band 冇？唔係去嗰間教會冇得放低
可以去翻教會自己即係會叻下咁啊，放低。好住，一完就走㗎啦。咁不如喺屋企聽算啦。嗰陣時係聽喺屋企聽嘅。佢有住佢，如果佢唔醒，咪喺屋企聽咯。哦，咁佢同啲人出去食嘢更加唔使啦。梗唔使啦。唔係㗎，你叫佢識多啲朋友啊，咁啊一齊湊仔有經。咁有，我諗佢有嘅。佢個團契都有幾個係有新 B B 㗎。我知啊，要肯㗎嘛，你都要肯踏出一步㗎。好似我妹嗰陣時又唔肯㗎，就係真係湊仔。即係你講出去，即係唔係啊？點解佢又唔會參加啲咩媽媽。哦，咁佢有㗎，佢有咩活動會出？出去行下啊嘛，成個頭巾。唔係，不過嗰陣時阿 Ben 係好曳嘅，因為好辛苦咯。佢係唔即係你講 B B 嗰陣時。係啊，唔係B B 嗰陣時係緊張啦，咁大啲佢好曳嘅，佢過度活躍㗎嘛。阿 Ben 嗰陣時，而家係過度靜嘅，我妹話都唔出聲，係冇得溝通到。唔知啊 Ben 係呢啲係會黐老豆啦，酷啊！我妹話佢成日啞嘅咁啊，佢老公又唔講嘢，佢仔又唔講嘢。好醜啦，係啊，所以一同佢拎個電話嚟傾咧，我夜晚佢哋朝頭早嘛，係咁傾，我要瞓覺咯。佢話而家家姐成日唔得閒，唔係成日同家姐傾。佢話我冇人同我傾偈㗎，我妹又冇朋友咧。我話嗰陣時叫佢揾啲女朋友㗎嘛，你自己有自己嘅世界㗎嘛。我話你就係圍住兩個老公同個仔咁，第日個老公行先咁佢點？係咯，佢仔大個自有自己嘅咩咁啊。其實呢啲都係細個培養嘅啫。如果佢成日同個仔傾偈嘅，佢有咁咪成日學，即係嗰時成日鬧佢多咯。鬧個仔，因為仔好曳，今日行去地方多啲嘢掃晒落地下。係咪？講到活躍係啊！嗱，佢而家咁樣依啲 cut 線，佢又點咧嚇？佢自己識走，佢唔使扭軚啊唔！使扭軚㗎。哦，佢打人尖咪打人尖啊，老婆。佢照行呢條線，梗係打落去。咁人哋讓佢啫係嘛？係啊，佢有啲人哋讓佢係。唔係啊，cut 線都好慢啫佢。佢就安全咯。佢慢慢攝落去咯。係啊。我覺得冇乜安全感咯，唔俾你走。咁我鬆。突然間有人走出嚟，我諗佢會停嘅。我睇香港有啲劇集咪影機場嘅，佢直情冇司機添，係無人駕駛，駕駛機場嗰啲嘛。喺裏邊機場行嗰啲啊，其實嗰啲要嚟做咩嘅？接人啊？接人咯，嗰啲 shuttle bus 接佢嗰啲工作人員係嘛？有啲收工你接車佢出去閘口啊。見唔見到我哋架船？見到唔知邊架？就唔知邊架係呢架係咪咧？得一架啫喎，好似係嘛？係啊，暫時得一架啫。唔知咧，佢日子唔知日子出。呢架咩爸爸？唔知啊，唔知啊，睇唔到。睇唔到個 logo 啊。We are at Terminal 16. Terminal 16? Yeah. 似唔似？呢架咩船㗎？睇唔到。睇唔到呢架咩船啊？喺一通嗰度睇，唔知咩船。好大架呢啲船，架都唔大架啦。得一架啫喎嚇。係咪呢架咧？後邊有冇名啊！睇唔到名係咪呢架？睇唔到名。呢架係咪特別佢拍嘅？係特別貨佢㗎？唔知係咁。唔知啊。佢呢個係另外一間公司自己獨立嘅，係咪啊？即係好似上次我哋係啊，好似個 w a l 好似多咗個 terminal 咁，好似係。係咪啊？係，好似佢有10多個 terminal。
前面有一架船啦，前面呢個，前面嗰架前面有一架唔係呢船，唔知係咪呢架？唔知喎，睇唔到個名16喺邊度？唔係呢度。呢個係依架船公司，佢隻船係依架船。呢個23，呢個25啊呢度，寫住25啊，呢度寫住啊， 25啊，terminal 25。點解我睇唔到嘅？嚇？啊，點解我睇唔到睇嘅？眼鏡唔啱，邊度寫住啊？嗰個頭啊，呢個叫做呢個 Regal Princess 啊，唔係呢架。我依家好大嚿。一間咁大嘅咯。我 copy 你講嘅。我頭先講大價，你又唔信。頭先未行到呢度嘛，我呢度搭個 Princess 啊，貴啲嘅喎，Princess。唔知嗰啲船貴啲。我上姐嘅朋友上過啦，佢話上姐，個朋友佢話好大，好多嘢食啊！我話係啊，我係咪第一次去啊？多唔多嘢食睇下你要求啫。係俾但係睇多 YouTube 就覺得話唔好食啊，唔多嘢食，睇到同埋 comment 即係話係啊，係唔係咁好。你好似多嘢食勁，我早餐食個蛋，食個係啊一杯咖啡。其實我寧願佢貴精不貴多啊，真係。係啊好食係啊我覺得一兩句已經夠。你俾多我都冇用，真係。個肚好老實㗎。呀！我佢係16街啊，去16街就16站咯，我諗係。唔知佢而家去16佢而街，家個碼頭係大咗啊！應係咪啊？係長咗。係啊，該佢而家分散咗。起咗好多嘢咁我哋覺得係嘛？以前係咪冇呢啲啊？都有。呢啲有嘅呢啲。呢啲 O，呢啲都有㗎，舊啊。啲食嘢有咩？我哋以前係咪以前唔係行入邊啊？唔係啊，不嬲都我係行入呢度仲有隻船添喎，2隻啊！係喎。我前再前啲啊，呢係21，去到篤就係。好多隻可以泊。呢係咩船咧？唔知乜鬼船？佢通常個名喺個內呢有度。個呢個似呢只喎，哦呢個咪咯，呢隻喎個 MSC 個 logo 係呢度啊，係呢度唔上，唔知一直唔係呢度入喎，兜未兜過。哇！呢啲咁鬼得意，我唔知係咪咁 office，係咩？唔知啊，好似啲博物館嗰啲咁啊，會唔會啊？唔知。係咪呢度入咧？我諗係係啊，係喺呢度入啊！打入去咪得咯。你睇佢個電話，係啊，睇佢電話咪知睇住個電話就咁知。係啊，但好塞車。佢係同綠燈定係咩啊？有警察喺度指揮交通。哦，咁衰啊！自己揸車嚟都麻煩呢啲地方。上一次我哋揾到死下。但佢又整路咧，你點解唔入去咧？入咯。啊，佢自己入噶嘛，佢真係嚟到手冇喐㗎。佢嚟冇㗎喐啦，Linda。佢嚟到先嚟到先入好守嚟。規矩啊！佢仲守規矩過嚟。我哋唔得㗎。嗱，你自己好決定啊！嗱，你睇下，佢知道呢個車就嚟走完啦，佢又去。真係好嘢㗎，真係。佢好似話我老公話佢有8個 sensor 嘅。好勁喎！真係到咗呢個啦。係啊，16。使唔使俾小費佢啊？係啦。你擺咗邊啊？小呢度。你俾叫你老公俾佢啊。啲嘢俾啦，Linda你俾啦，我攞行李。哦，好啊。嗱，呢個又係大家都 Tesla。呢架佢嗰架唔係自動。係咁嘅自動。好犀利真係，而家都冇掂過，so far都冇掂過。係啊。
係啊，佢直情係太都唔碰啊！鞋都冇碰，係啊哇，真係真係好衰，即係不過而家瞓着都得啲傷殘人士冇隻手都可以做喎。係啊，係真係。真係。係喎，真係唔使着。有個人喺度，佢自己要停。嚇？係佢講咩啊？聽唔到。唔知。佢講咩爸爸？而家咁就要用手啦。係啊，啊，改變航道就要。all right. You guys have a wonderful time. 得未啊？唔使俾啊！點樣開門？撳一撳上面嗰粒。佢唔知係唔幫手嘅喎，小心下。對。唔好俾啊！唔好俾佢。